日咧係被逼落播嘅，俾嗰啲黑粉又打我電話騷擾我咁樣，嗰啲電話係咁打，琴晚成晚都騷擾我，直到今日都仲有黑粉嗰啲電話騷擾啊！佢又唔係固定用一個電話，佢係唔同嘅電話，我未去報警住。固定電話多次騷擾咧就可以去報警啦。冇開美顏啊！唔識點開美顏喎，真係。係咪開咗啊？依家啊係啦，開咗。係啊，喺朋友屋企廁所開直播，坐馬桶開直播啊！嗰啲啊黑網台講嗰個兇手，佢攞到嗰啲銀行簿啊、銀行卡啊，話係社工過咗成個月先交俾佢。社工攞嘢嗰次係佢嗰啲衣物啊，佢嗰啲銀行卡啊、身份證啊、銀行簿啊、回鄉卡啊、passport 啊。呢啲係我6月5號定係6月6號定係6月7號，總之係呢3日係警察親自上我屋企，我交俾警察嘅。總之呢，嗰個殺人兇手佢係第一次上庭嘅日子，警察就係嗰日嚟攞走佢嗰啲嘢，因為佢要保釋金啊嘛。警察要幫佢攞佢嗰啲錢啊嗰啲嘢，我就將嗰啲嘢交俾佢咯。佢要保釋噶嘛，算回鄉卡等等嘅嘢嘛 passport 要收佢嗰個等等嘢嘛，同埋錢啊，警察攞過俾佢，佢嗰日上庭嗰日就係嗰日嚇。佢依家喺度混淆視聽，喺度顛倒黑白啊！嗰啲網台喺度講啊，啲黑網台喺度講啊，又話告咗成3-4個禮拜話社工先嚟攞佢嗰啲物品，嗰啲係由另外一次社工嚟攞物品嘅，又唔同時間啊嘛。警察攞嗰啲銀行簿、銀行卡、身份證啊、回鄉證啊嗰啲，佢個保釋金係咪正2500蚊咧？佢要攞嗰啲錢去搞嗰啲保釋噶嘛，冇人幫佢保釋，佢要自己保釋自己噶嘛。又想喺度混水摸魚、混淆視聽、顛倒黑白，又屈我攞咗佢個12600蚊，咁黐線嘅。係啊，好彩有一個網台證實咗啊，話佢係用簿仔去櫃位去提走嗰12600蚊嘅，唔係舊現機嘅。人哋佢就講出呢個破綻，呢個係一個證據嚟嘅，其實證明我冇去喐過咯。咁衰嘅，如果唔係警察，佢上庭嗰日唔係警察要求攞佢嗰啲證件、嗰啲錢嘅銀行卡、銀行簿，佢邊有錢保釋啊？邊個幫佢保釋啊？佢個保釋金2500蚊邊度嚟㗎？仆街佢！雖然係都係黑網台，但係佢都唔係完全黑晒嘅。佢有一部分都係編作出嚟講嘅，即係誣衊我嘅。佢有一部分都總算有一些少嘅良心啦，講即係會講一啲正確嘅嘢啦咁咯。佢當時就即時咁樣應佢嘅新抱嘅，咁佢新抱驚我呃佢噶嘛，佢就咁樣答佢新抱，我呃佢唔得啊，佢咁樣。邊個呃邊個都未知，佢咁樣，亦都有咁樣講。係啊，佢承認係呃我㗎，佢係咁樣答佢個新抱㗎，我呃佢唔得㗎，佢咁樣啊。因為佢知道啊嘛，佢同我講佢好身家好豐厚嘅，好有錢嘅一個人。佢老關忌話，佢以為咁樣呃得過所有人，即係污蔑我啦，即係屈我攞佢㗎。咁佢就估唔到，佢俾出嗰啲銀行簿，人哋睇出問題係嘛？人哋就督簽咗咯。佢係親自去櫃台，親自拎現金㗎，唔係櫃員機撳嘅。佢唔識用卡嘛？呢樣嘢係真嘅，佢真係唔識用卡嘅。休息咗大半年都冇直播，就係咯。呢個期間我係好艱難啊，好痛苦，幾乎死咗，痛到〜個頭嘅聲痛到初第一個星期差啲撐唔過，差啲死喺屋企，好痛好痛痛！佢當時要殺我都殺我唔死，我一定唔可以死嘅，我咁樣就撐咗落嚟。你唔貪，別人怎麼會騙到你？我唔係貪，我係期望，我係需要揾一個經濟條件好嘅人嚟幫我，嚟照顧我，明唔明啊？貪
同埋期望，你哋都混淆咗啦！你哋咁樣講即係攻擊我啦，成日屈我貪得嚟嘅咩？我光明正大要係咪啊？我有呢個需要啊！我需要好條件嘅人，明唔明啊？佢唔好條件我就唔會揀，不必啦，我情願單身，即係咁咯。我根本不知幾正能量、幾正面嘅一個人，係咪啊？你的樣子怎去找個100億？我真係睇到佢係以為佢有個100億身家嘅。佢咁大年紀，如果你冇話冇幾十億身家底，我唔會去同嗰啲人咯，明唔明？我不如去揾個同自己一樣年齡係嘛，仲好啦。如果係大家都係白手起家嘅話，係咪啊？揾個年紀差唔多嘅，咁我奮鬥30年，我都發啦，都揾夠錢啦。如果兩個人係咪啊？揾好多錢都唔定，我使咩去揀你咁大年紀啊？貪老人除咩？係咪啊？你做人你都基本上都係咁樣嘅，呢啲就係現實啊！冇錢寸步難行。你唔好話人又老錢又冇，又想去娶一個年輕嘅係冇可能咯。你去揾成世30幾歲做另一半，咁佢冇條件付出，冇經濟基礎去付出去維持，點搞啊？你問10個人，應該都有9個人係會好似我咁樣答你咯。除非有一個啊，有情飲水飽咁咯。法官都講咗啦，未判我都係冇罪嘅。呢個人又嚟攞陳生講，哎呀，都再講佢都唔好意思啦嚇。如果係假朋友咪假朋友咯。同阿伯喺黑網台講，你攞走老何太金器，我點攞佢嗰啲金器啊？如何攞法先？你教我啦，不如根本都9唔搭8呢啲人。如果一個咁老嘅阿伯，咁佢要考慮自己自身條件啊嘛。7老80，你想去揾一個比自己細30幾年嘅，細30-40年嘅，嗱嗰個咩啊？翁帆嫁嗰個老公，有一對夫婦咧，都係相差50幾歲喎。佢相差50幾歲喎，個翁帆，但係佢嘅老公係好有錢噶嘛。有乜可能？你 check 下自己，檢討下自己自身啊，係咪啊？你咁大年紀，即係冇嗰啲身家好啲嘅，有乜嘢人要啊？係咪啊？唔好愛過佢，就唔會養咗佢17個月啦。即使係離婚改嫁，都仲要諗住去照顧佢，去養佢㗎。你有咩人可以做到我咁啊？話冇腳毛嘅男人話見到即係拔腿就要跑㗎啦。乜嘢你承認自己貪錢啊？我唔係貪錢，我係需要啊，需要一個有錢好條件嘅男士啊，男人做自己另一半咩？你明唔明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。頭先咧可能出咗故障啊，唔知係咪有人舉報我條片？黑咗屏幕，中斷咗，嗰條片依家都仲喺度轉都撈唔出。頭先有一個朋友同我講呢，話可能係出咗故障啊，話要等一等佢恢復咁咯，叫我冇刪除嗰條片咯。因為頭先都有粉絲課到金俾我啊嘛，如果刪除呢，就話冇晒嗰啲課金嘅。尋日你説大話我哋，又話醫療券需要醫生轉介信，的確係需要醫生轉介信㗎，好麻煩㗎，冇鋪頭收嘅，所以用唔到。話要睇醫生先得㗎嘛，啲醫療券依家出邊鋪頭90%幾都唔收醫療券㗎啦。咁尋日呢，嗰場直播最接近尾聲嗰陣時呢，咁我咪公開咗我嘅電話號碼嘅，轉數快號碼嘅，咁即刻有人有黑粉騷擾咯，打我電話咯，中斷我嘅直播咯。因為有電話入呢，佢直播係冇聲嘅，被逼落播啦，咁呢就
有啲黑粉佢引我講出話課金俾我睇醫生啊，媽媽啊咁樣，課金10萬蚊俾你啊媽媽，佢咁樣誘導我爆出號碼啦。有冇諗過揾阿伯一齊直播對質？我冇呢個必要啦，冇必要。即係啲人壞咗啲心啊，都好毒噶。人哋建議你手頭鬆買白銀收藏。等星姐姐，佢依家佢講佢話有人聽咗你嘅，佢買白銀跌咗20%喎，咁撲街嘅。我啱尋日先講嘅啫，前日先講，你咁樣又想搞我，又想嚟污蔑我，搞我一啲咩嘢？真係好卑鄙啊！啲撲街，你哋咁衰格啊！大家係有眼睇㗎，你咪用法律告我咯！我叫人手頭鬆去買白銀收藏白銀，依家跌咗，要為我嚟問我咯！你有本事咪告我咯！卑鄙小人，所以咩叫做小人呢？就係顛倒黑白啊嘛！阿爸話報警，算你拿了12600蚊，叫佢報咯。如果佢唔報警，就係畜生啦，係咪啊？嗱，呢個拉黑你啦！個官幾時叫我冇直播啊？管我呢啲嘢啊！人哋好得閒，又話我直播就要坐監，我話我唔直播就根本唔使坐監，講呢啲嘢喎，真係滿口歪理啊！即係乜都噏不出。陳官應該有3億可以考慮下。咁你幫我問下陳官係咪單身先？首一條件，無論人哋身家幾多，要單身先有一啲的可能，係咪啊？咁搞笑嘅，嗰個係法官大人嚟嘅喎，點會講到人啊？青山幾時去青山開演唱會啊？講到醫院，我又記起我住院嗰段時間，嗰啲院友呢個個係好乾淨嘅，真係。雖然佢嘅精神狀態，但係個個都一早都排隊等沖涼嘅，係啊，個個都好愛乾淨嘅。就最弊呢係咩呢？最弊就係控制你飲水，佢可能嗰啲姐姐懶煲水懶洗杯，佢就唔俾你嗰啲飲水。都唔即係幾個鐘都冇一杯水飲嘅，總之咁請你哋幫我問下陳官有冇太太先啦。唔知啊，我真係唔知。又屈人哋陳官叫我冇直播，話我硬係要直播。陳官根本都冇管呢啲嘢。李嘉誠冇老婆啊，比較適合你啊，而且你聰明可以幫發展生意。人哋李嘉誠身邊都有女人㗎，有貼心女人照顧佢㗎。依家全世界好多男人殺妻㗎，嗰啲情侶又殺啦。所以呢，黃老師啲視頻都係講啊，瞓醒冇俾老公殺嘅，都要話要感恩啊，感恩不殺之恩啊。依家呢啲世界，所以啊，真係單身好啊。為什麼你找2個老公都是老男人？唔係喎，我第一任老公佢唔係老男人喎，佢識得我當時佢都係我呢個年齡喎，40幾歲啫喎，20年前識嘅，佢依家先60零，40幾都好後生嘅男人。呢個拉黑你啦，拉斯格路啊你，3月乜坐監，亂噏24，對你有咩好處啊？你咁想人坐監？想停係咪會自辯？係啊，拉黑你啦，唔知邊個係騙子呢？講親呢啲騙子媽媽嘅説話我都拉下，都拉黑，冇必要留喺度再講嘢啊！有咩意思啫？係嘛？我俾你哋屈咗2年，我到底騙咗人乜嘢啫？你又唔攞出證據，你又唔去告我，你成日喺度吹翻一個人，抹黑一個人，一個好人就俾你哋搞到咁樣嘅田地。呢場直播差唔多要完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。